啲入腦啊！上次嗰個話好難啫，今次呢個會好容易啊！即係好多嘢，好似我哋都有講過咁，係咪？個 intelligence 有啲乜嘢嘅 character 或者一個特色啊？即係之前講阿 Mai 就好中意好似電腦咁樣乜都有啦，佢都好 based on 你嘅 experience 嘅。但阿 Ego 就係揾好多唔同嘅經歷咧，去 identify 自己。OK，咁 intelligence 嘅特色係咩咧？可以自己反思翻啲嘢咁樣咯。即係佢究竟應唔應該去做？應唔應該去做？intelligence 可以做呢樣嘢。冇啦。佢可以 reflect， 佢可以 reflect 就係同反思啦，就我哋嘅中文。仲有咧？即係可以自己選擇，我應該做啲咩做先得。個選擇 based on 我哋個 intelligence 點樣去 function 啦。同埋去繼續咁樣去發展自己，究竟係唔係嗰個即係個意志啊，個意志力啊，究竟係可以 keep 到幾耐，維持到，或者係可唔可以持續咯？OK，意志力就你要去分析究竟要做啲咩，然後最尾 action 嗰下你要俾意志力去發力啦。OK，個智慧本身個嗰個特色係乜嘢咧？其中一個係話佢會唔會講嘢㗎？係啦，佢唔會講嘢嘅，佢唔係一個好 chatting 嘅 character 嚟嘅，直頭唔講嘅。OK，佢會睇住件事點樣發生啦。另外一個 character 係乜嘢咧？佢個特色係 intelligence。新添佢會令到我哋知道我哋有得揀，就唔係佢唔會 chatting，所以佢可以做到好似塊鏡嘅嗰個功能。OK，咁變咗就係話佢可以令到我哋見到周遭發生嘅乜嘢反射，佢亦都可以反射我哋入邊究竟點樣運作。去到佢會令，因為有呢樣嘢，我可以向出望到出邊好客觀發生咩事，我亦都好知道入邊我需要點樣去決定，而令到我哋知道我哋係有得揀嘅。OK，咁亦都會講到就係話，而家裡面我哋追求嘅自由係啲乜嘢咧？即係其實每個人個入邊咧，其實都好嚮往自由㗎。喺瑜伽入邊個自由咧，係需要喺本書講嘅咁多個嘢參與之後，然後我決定咗用個 intelligence 去決定，然後改變埋我個行為，即係我個行為唔再被我個 mind 或者 ego 所干擾，嗰個先係真正嘅自由。就唔係話我中意做啲乜，我好中意食雪糕，我中意做乜就做乜，所以我做咗嗰樣嘢，而我哋以為咁樣叫自由啊嘛。但喺個書講咗就係話，我想食嗰個雪糕 based on 我以前食雪糕有嗰個好 pleasure 嗰個 feeling。然後阿 intelligence 企出嚟，又或者咧阿 Mai 同埋阿 Ego 咧知道後邊有條友望住我喎。嗰個就係 intelligence 啦，咁佢哋好想
就即係嗰個好 pleasure 嗰樣嘢，好想發生，好真實行為啦，即係做啦喂。然後 ego 就話梗係做啦，我上次食好開心㗎嘛咁啊。有阿媽啊，係啊，我記得啊，我哋都記得啊 ，in memory 又同你講啊，我又記得啊咁樣嘅。intelligence 喺後邊咧，好似有個好似阿媽咁樣啊。話你聽你記唔記得你嗰個後果啊 ？OK， 咁然後你就開始話係喎，咁你即係只要你將呢一個過程重複好多次，即係佢知喺個書入邊就我咁樣去 break down 話俾你聽，佢哋係點樣喺入邊，即係有時你覺得你自己點解成日同自己喺度傾偈嘅咧？咁其實就係佢哋幾條友喺度開緊會啊嘛。OK， 即係食定唔食咧？又或者有啲人會覺得係咪我有個黑色嘅天使同埋白色嘅天使喺兩邊咁噼哩啪啦咁樣咧？咁最尾邊個贏咧？其實就係我有冇嗰個 intelligence 一 step up 嘅時候咧，其實你就要 frozen。佢其中一個 power 就係 frozen 咗成件事，停一停先，唔係叫你諗，而係即係你嗰刻唔係喺度諗嘅嘢，你係 frozen，叫自己唔好做住先。等一等，發生咩事，討論下先喺入邊。咁然後我先去決定咗，然後我決定咗做定唔做，然後阿 ego 知道今次又冇我份啦，又唔係我話事啦，又係唔係我話事啦，又係阿大佬話事。我只可以話俾你聽，係啊，好開心嘅上次，哇正啊咁，然後你係唔負後，你阿 ego 你唔會理後果㗎嘛。到譬如件事衰咗啦，我就係啦，我嗰陣時都記得㗎啦，然後又會肥咗㗎嘛，食雪糕咁樣成日，其實佢又喺度噼哩啪啦嚟㗎咯喎，咁其實全部都係廢話嚟㗎，佢講嗰啲嘢，因為佢冇乜建設性㗎，佢淨係想將以前發生過好開心嘅嘢話俾你聽，係啊正啊，咁個書都有講就係阿 ego 永遠只能重複好多次發生過嘅嘢去 confirm。佢只能做呢樣嘢，因為點解？你嘅將來係冇佢㗎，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將來係冇 ego 呢個存在㗎，因為我哋都話啦，你死嗰刻咧，阿 ego 就死㗎啦嘛。所以其實佢唔屬於佢唔屬於將來㗎。喺將來個 time frame 入邊咧，係冇佢嘅存在，所以佢只能活喺過去㗎啫。所以如果我哋明白個 ego 個 character 嘅時候咧，你會知道，如果我成日都諗住以前發生過啲咩成嗰啲嘢咧，其實你個 ego 喺度 function 嘅。所以 ego 唔一定係話你好 arrogant 你先係個 ego function 嘅。總之 ego 就係我淨係 repeat 以前做過嘅嘢。任何一樣嘢係好新㗎、好冒險㗎，叫你跳出呢個框嗰啲嘢，全部佢都會叫你唔好啊！咪咁好似之前咁樣咪幾好咯？瞓喺個 cushion 度咪有幾好咯？做乜又唔瞓咧？即係喺個動作度瞓喺個 cushion 度好舒服啊！做乜唔瞓啊？佢只會不停，總之就係好開心、好舒服嘅嘢，佢都會鼓勵你繼續做啊，重複啦，唔好停啊咁樣。因為你一叫佢 step outside the box 咧，就冇佢份㗎啦，佢就冇嘢可以做。OK， 咁所以佢成日説服你開心嗰啲嘢，重複又重複。其實唔開心佢都會叫你重複㗎。只要就算重複過去嘅嘢，佢都會叫你重複嘅，因為佢只係生存喺過去咗嘅嘢。就算係叫你唔開心嗰個，其實都係你個 ego 嚟㗎。即係無論你令到你自己開心，佢都係 identify 你自己開心同埋唔開心㗎啫嘛。即係我經歷過啲好唔開心嘅嘢，所以我帶到去呢一刻鐘，帶到去將來都可以㗎，因為 ego 好想你停喺嗰度。OK， 咁然後就係話 intelligence 係會講，咁你繼續係咁又點咧？然後就開始話俾你聽，你應該要點樣去做。咁都有講話某啲歐洲嗰啲人以前去印度，佢發現印度個 philosophy 叫你話你唔好俾個 ego 長大，或者去唔好縱大你個 ego 嘅時候，對於一啲比較享樂嘅國家咧，佢哋覺得簡直係一個自殺，叫自己唔好享樂同埋唔好 enjoy 個 life in that way，in 嗰啲我中意做咩就做咩嘅嗰個嘢咧。佢哋會覺得咁樣好似冇晒人生樂趣。
但同時間佢都 respect 呢個文化對於所謂嘅自由，其實係你個自由係你自己內部嘅戰爭，你去主宰你個生命嘛，你去選擇自己點樣過你呢一刻嘅生活，無論我過去發生過啲乜嘢嘅。例如我成日都係因為我過去發生啲咩，所以我影響我今刻嘅所有行為。喺瑜伽裏面就係話你係一個你唔係一個自由嘅人。OK，所以我哋大家都要動起個枕頭去諗下，就係我當下嘅每一個行為，有冇因為我嘅身份或者我曾經發生嘅嘢而被主宰咗？而呢一刻我個行為係唔係因為當下需要咁樣做所以做嘅？而通常嗰啲 Guruji 都話就係個 habit 啦。咁之後個章節就係講個 habit， 我慣咗係咁樣，所以就都好似我都有啲朋友食飯一定要開罐可樂嘅。咁係你當下好需要飲呢罐可樂，定係你只係慣咗個口感食飯要開罐可樂？同埋即係我細個阿爸阿媽都已經係咁，所以我覺得我都唔需要改變。問題就係你呢個 habit 係唔會有 intelligent 嘅參與㗎嘛，純粹你係慣咗係咁。但到你個身體開始有啲事嘅時候，你就會先至諗起係喎，我飲咗幾多年可樂，唔怪之我有糖尿病啦。係啦，即係又係呢啲好慢性發生嘅嘢，唔會你飲3日就死㗎嘛個可樂。OK，咁我哋日常生，我哋嘅生活入邊有好多我哋嘅行為，其實都係因為我哋嘅過去慣咗咁樣，所以繼續咁樣。但係你問你自己，我可唔可以冇咗呢樣嘢都得㗎？跟住你就問點解我要咁啊？因為你想 develop 你個 willpower， 你個 willpower 令到你話俾阿媽聽，或者話俾個 ego 聽，係我揀嘅，唔係你哋。嗰個我就係你自己入邊個大嗰個我，或者經過我個 intelligence， 我個智慧去決定嘅一啲嘢。入邊有一個 paragraph 講嘅咧，我會覺得係無論我哋係一個家長定係一個老師，都好需要將嗰一段嘢咧咀嚼下，就係唔好成日都係叫個小朋友唔好做嗰樣嘢啊，唔好企喺嗰度啊，成啊咁樣，即係淨係叫人唔好做嗰樣嘢。咁你成日叫人哋唔好嘅時候，呢件事就係好 negative。然後我成世人我嗰個記憶就係乜嘢都唔好做啊，乜都係唔好㗎咁樣。但調翻轉就係話，我可唔可以改變我講嗰樣嘢，或者一個家長同個小朋友講嘅嘢，又或者一個老師同個學生講嘅一樣嘢，唔好轉開隻腳，唔好咬腰，唔好突個肚出嚟。咁其實你講完一大餐之後，個學生淨係記得乜嘢都唔好做之後，咁其實佢有冇做緊個動作出嚟咧？咁不如我哋諗清楚，其實個動作要點做，因為咁樣係影響緊佢成個 experience。你 build up 緊，其實話你 build up 緊佢個 memories 啊嘛。好似上次我哋都有個 example，我點樣 develop 一個新嘅 memory 俾一個學生去明白一個新嘅 actions 或者一個新嘅用力。又或者我要個學生去明白個動作點樣做嘅時候，其實我都係 part take 佢成個生命入邊個 memory， 其實個動作即係點做咧？喺佢個當我要輸入佢個記憶個動作要點做嘅時候，我永遠都要話俾佢聽，你要拎起你嘅膝頭哥，大髀要由側邊轉向前，所有都係一啲佢應該要做嘅 instruction， 去 build up 佢個 memory。而呢啲嘢全部都係 productive 嘅，同埋 supportive、positive、正面有建設性嘅一啲 instructions， 而唔係有一大籮全部都係應該唔好做嘅。咁其實有咩要做咧？你又冇講喎。OK，咁即係無論係教學生定係你教一個小朋友個行為上，都係要話俾佢聽乜嘢應該係要做，然後或者我要去教人嘅時候，其實我清唔清楚乜嘢係要應該做㗎？即係你不停都要去 question 你自己呢樣嘢，因為當你知道個 mind、ego 同你 intelligence 係點樣 function 嘅時候，你就會好小心去講你每一句嘢。OK，有冇啲咩特別問題？因為書入邊今次我會覺得 Guruji 比較 direct 嘅，
都冇乜特別好多 terms，你會唔知講緊乜？Yeah？冇問題，冇啊，冇。咁我哋今日差唔多，因為我覺得好 straightforward 嘅個 intelligence 個行為。咁然後之後就係嗰個 habit 啦，就 habit 點樣去主宰我哋每一個人嘅行為啦。下一次好冇？咁個 intelligence 就係、都係鼓勵你哋翻屋企自己望下日常生活你做嘅每一樣嘢，你每一個決定，點解我會咁樣決定嘅？係啊，點解我會咁樣食嘢嘅？點解我唔飲水？諸如此類。諸如此類啦，即係每一個行為，我哋都去問點解乜嘢造就我會有呢一個行為，而呢樣嘢後邊邊個影響緊你，或者你曾經經歷過嘅嘢點樣影響緊你當下嘅行為？認識到呢啲嘢之後咧，你就可以同佢斬纜啊！雖然我都唔會話好容易啊嚇。如果你有得你個行為繼續 repeat，你唔記得咗點解我幾時開始有呢一樣嘢？